打工咗成世，對於買樓嚟講係咪好困難呢？今日終於幫你揾到一個3萬蚊首期，而且呢唔係鎮區喎，係泛城區咁大咁靚一個現樓單位啊！去 shopping mall 嘅話，只需要行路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咁樣嘅環境係咪好中意呢？咁大個泳池已經做好晒俾你啊！而且我哋呢園林呢係做得唔差嘅喎，成個小區現樓嘅狀態。咁現時呢加推咗6棟嘅獨梯獨戶樓王單位啊，咁呢就係110平方嘅。咁晏少少呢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嘅示範單位啊！今日帶大家睇呢一個樓盤呢，就位於我哋中山市港口鎮嘅。咁呢個樓盤就叫做上城南岸，相信好多朋友仔都係比較熟悉嘅。而且我哋呢度呢係現樓單位啊。咁講翻我哋交通方面先，5分鐘就可以到我哋港口高速，10分鐘到中山北站，交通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去翻我哋上城呢，仲可以有永利巴士直達香港荃灣太子市區嘅。咁呢一個站呢，係我哋中山所有站嚟講最近香港嘅一個站嘅啊，因為呢度呢，去翻我哋高速呢都係5分鐘，咁去翻廣州、深圳呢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咁我哋衣食住行方面呢，生活配套都十分之齊全嘅，有2個大商圈，一個係保利廣場，一個就係萬民匯商圈。食飯、飲茶、直落唱 K， 全部一條龍可以搞掂晒啊！咁而且樓盤隔離呢，仲有一個好大嘅濕地公園，每日食完飯喺度散下步呢，都係十分之他條㗎。好啦，我哋就上嚟6棟嘅實地單位，咁佢係做咗2梯2伙嘅，即係專梯專戶嘅。咁我哋睇翻呢個就係101方嘅新家推嘅樓王，係做咗咧南北對流嘅。首先見到咧呢個門咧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嚟嘅3合1嘅子母門。咁入戶花園呢度咧可以做翻一個到頂嘅玄關櫃啦，做翻嘅收納嘅。連接過嚟就係一個客房。咁客房呢邊都係朝南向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位置都係唔錯嘅呢一棟嘅視野。咁睇翻咧我哋客廳咧都有4米咁闊嘅。都比較舒適，101方嚟講呢，都係比較實用嘅。看翻我哋呢邊呢，全部都係實地交付現樓狀態嚟嘅。買邊套就睇邊套。咁我哋呢個露台呢，都係比較闊嘅，足足有1.8米咁闊嘅。咁連接翻呢，我哋呢北邊嘅餐廳呢，就打開窗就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咁呢邊呢，就預留咗一個 U 字形嘅廚房啦。咁抽油煙機燃氣灶呢啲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同埋到時咧雪櫃呢啲全部都有配翻俾大家嘅。咁睇翻我哋休息區先，咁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咁所見即所得，見到嘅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俾翻晒俾你嘅。咁點解戶型咁實用呢？咁就睇翻我哋呢一個房啦，佢係露台嚟嘅，有1半面積係贈送翻俾大家。咁見到啦，咁佢個榻米嘅設計嘅話都係比較實用嘅，可以做翻個1.2米嘅床跟住呢度預留翻做翻一個櫃，或者係唔使咁多人住嘅話，做休息區都係冇問題嘅。咁最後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配有獨立嘅洗手間，乾濕分離嘅。咁呢個房咧空間就唔算大，3個房空間都唔算大，但係咧佢咧就係廳係做得比較大，因為用咗走廊嘅位置嘅。咁飄窗咧都幫你駁好埋。咁101方呢個單價咧先至係8000零蚊嘅喎，單價即係101方 total 就係80零萬就可以攞低。咁俾3萬蚊首期啦，剩翻嘅全部都係按揭上會嘅總價唔高，而且咧帶埋精裝修全屋嘅家私家電都配好晒俾你。
仲有咁多嘢送喎，咁樣係唔係比較吸引？好啦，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咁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先。咁我哋樓盤咧就屬於中山港口嘅，但係我哋生活配套咧比市區一啲都唔差嘅。咁我哋5分鐘咧就可以到港口高速啦，10分鐘到中山北站嘅。咁咧樓盤咧嘅生活配套咧都十分之足嘅喎。咁5分鐘就可以到保利廣場同埋我哋一個萬文匯嘅。咁樓盤隔離仲有一個超大嘅濕地公園啊！食完飯喺度散下步咧，都係十分之舒適嘅。咁現時咧開發商咧優惠力度咧都好足嘅。咁我哋樓盤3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剩翻嘅全部都按揭上會嘅喎，而且係精裝現樓交付翻俾大家啦。喺裝修方面咧，仲全面升級咗，仲送你17件全屋嘅家私家電，簡直就可以拎包入住啊！咁現時咧，我哋咧家私家電咧就做咗個升級版，仲加你3台嘅空調嘅，咁仲送你咩呢？3年中港嘅免費套票，來回套票哈，3年喎。咁第二個咧，仲送翻你一個3甲醫院雙人健康體驗套餐啊！咁第4個咧，就送翻你1年港式家政嘅服務啊，係咪非常之貼心呢？每次你喺香港嘅話，提前 book 翻，幫你搞好晒衞生，你翻嚟即刻可以入住啦。咁第4個仲送你1年嘅物業管理費啊，等於你成年都唔使交管理費啦。咁呢度大家覺得點樣呢？如果有興趣嘅，嗱嗱聲聯繫翻我 Jennifer，帶你實地睇樓啊！